邊度有蚯蚓啊？嗯係喎，嗰度有條蚯蚓喐喐下㗎。啊，仲有咧？加油！係喎，呢度啊呀！係喎，仲有冇啊？啊係喎，嗰度仲有條喎。啊啊！哎呀，佢走啦，俾佢翻屋企啊！俾佢翻屋企。係啦，我哋要小心啲，保護佢。OK，你行開啲就掂啦。啊係啦，唔傷害佢，錫晒佢。呢度係蚯蚓嘅屋企嚟㗎嘛。